今日嚟行一個比較騎呢嘅 Pitmaster 嘅山峰，就係尖峰山。咁咧，呢個山比較特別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其實唔高唔遠，不過就比較隱蔽。咁要行呢個山咧，都係沿路上沿路落，全程都係大約1.5公里。咁個高度嘅攀升咧，大約100米。咁咧佢個路線咧，其實咧就隱蔽咗喺清水灣道壁屋懲教所嘅後面嘅背面。咁而呢個山咧，好少人行嘅。就算你喺地圖見到有路嘅話咧，都係全部都係灰路嚟嘅。咁即係如果有行開山睇開地圖，會知道咧，我哋通常叫灰路嘅咧，就係形容啲路係比較崎嶇，可能係好多草叢啊，啲路面比較凹凸不平啊，路線唔係咁明顯啊，咁嗰啲我哋稱之為灰路。咁所以行呢個山咧，基本上都係沿路上沿路落。咁同埋個入口亦都比較隱蔽啦，喺個壁屋懲教所嘅背面。咁而家我就啱入咗嚟呢度條路嗰度，咁繼續行啦。喺靠住壁屋監獄呢邊咧，就如果喺呢邊落車嘅話咧，就係順方向向前行，行到去監獄嘅旁邊嗰度，就會轉左轉入去。就係沿住鐵絲網呢邊轉入去，繞去鐵絲網嘅後邊。上到嚟呢個轉彎位之後咧，咁就留意啦，就唔好繼續再左轉過去，而係咧呢度咧就會有個路口，係喺呢度穿入去而上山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就會清楚咁見到有個路碑喺度。好，尖峰山就喺前面啫。咁今日同我一齊嘅咧就有 AT 啫。上咗一半，咁已經咧一面係望到西貢海啦。對面呢就係鷓鴣山，咁咧下邊呢就係懲教所嘅位置。咁啊，繼續上啦。咁嚟到呢個高位呢，其實就已經算係到咗尖峰山嘅範圍㗎啦。因為如果真係要再去到正式嗰個山頂呢，其實就要喺前面呢度落翻去山谷，大約2條等高線度呢，再上翻去就到嗰個尖。但係嗰度呢，就應該係冇地標嘅，冇標高柱嘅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嚟到呢度呢，就已經到㗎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就沿路折返啦。咁如果繼續向前行呢，
其實就會一路都係灰路，咁前邊就會有尖峰山咀啊、葵坳山啊，然後就通返出去蠔涌路。咁但係我就唔穿啲密林密草咁出去啦，咁我就沿路折返，就落返去壁屋懲教處清水灣道咁樣。咁頭先我哋上嚟咧，慢慢咁行咧，都係行咗20零分鐘啫，單程。咁而家就返落去啦。落山咧，回望返西貢嘅景色。好，返出嚟啦。咁就剛剛行完尖峰山啦，咁都係大約45分鐘嘅時間啦，亦都唔需要消耗好多體力啊。咁既然離開呢度呢，呢度就近呢，其實仲有一個鷓鴣山嘅，就喺對面嚟嘅。咁我哋就跟住去埋鷓鴣山啦。咁啊，首先翻出去清水灣道呢，就係過對面馬路，再喺嗰度入去。咁由對面過咗馬路呢，就喺呢度入去個屋苑嗰度。咁啊，途經有油站同埋有個超級市場啦。嚟到呢個屋苑呢條路嘅掘頭路啦，即係車嘅掘頭路啦。咁就喺前邊呢，轉左。繼續上，咁就經過咗一個涼亭先。初起步進入山路嘅時候呢，就經過咗一啲先人嘅屋企啦。咁就一路係向上行嘅啫。咁啲路況呢都清晰嘅。我哋100米，我哋由嗰個屋苑嘅馬路嘅盡頭啦，即係好似有迴旋處咁個位咧，行到嚟呢度咧，就行咗一半到嘅路程，咁咧就用咗唔夠15分鐘。咁而家距離嗰個山頂咧，如果計直線距離咧，都係200米到嘅啫。不過就要繼續向上爬，加油！見到呢度都有啲繩啦，咁所以咧個路係幾斜下嘅。爬完嗰段大斜坡，上到嚟有啲平路，就已經差唔多到頂㗎喇。相信應該行多幾十米就會見到支標高柱。好，到頂鷓鴣山。我
我哋由屋苑嗰個掘頭路，即係車路掘頭路嗰度上嚟咧，用咗大概係半個鐘頭到啫，唔到半個鐘頭其實。咁咧就個路程咧就大概係800米嘅啫，就攀咗150米嘅高度，所以咧嗰個斜度都十分之高。咁條路就清楚開揚嘅。起步嘅時候經過少少先人嘅屋企啦，咁一路往上走就 OK 㗎啦。咁今日個天氣就比較多啲霧霾咯，蒙一啲，咁但係都可以望到出邊西貢海啲景色嘅。咁我哋就休息一陣，食少少嘢，跟住就會沿路落返山㗎啦。好，休息完畢咧，我哋就沿路折返啦，返轉頭。好，翻出嚟民居，見翻呢個涼亭啦。咁就我哋由出邊個車路嘅掘頭路上到去鷓鴣山嘅山頂，休息咗一陣，翻落嚟，用咗唔夠50分鐘，都輕輕鬆鬆啦。路係有啲斜嘅，冇錯。咁嚟鷓鴣山其實有唔同嘅路線嘅，咁我都行過其他啲路線嘅啦。好似經小夏威夷上嚟啦咁樣咯。咁今日行呢條路咧，就係算係最短啦，個爬升亦都係少啲嘅。咁有陣時都係行下唔同嘅路，就會多啲趣味啦。咁啱啱行完尖峰山同埋鷓鴣山，咁就見都係喺附近嘅，咁就選擇一條短啲嘅路咧，就上去大上托。咁大上托亦都係啦，有唔同嘅路上去啦。咁呢度咧喺清水灣道切入嚟，沿路上沿路落咧，亦都係一條最短嘅路嚟嘅。咁行下呢邊啦。嚟大上托咧就可以喺井欄樹公廁呢度起步。咁就旁邊都有一個巴士站啦，咁可以搭車嚟到呢度，然後咧就一路行入嚟呢條嘅內邊嘅路。咁見到前邊左手邊有斜路，右手邊有平路，咁咧就係行中間呢一條斜路上去嘅。嚟到呢啲貨倉嘅位置咧，咁就轉左行入去。由頭先行完尖峰山同埋鷓鴣山之後，喺石壁嗰度咧，其實就沿住清水灣道向井欄樹方面呢邊方向行，咁去到見到井欄樹公廁啦，前面亦都有啲標位嘅停車場，咁就喺嗰度轉入嚟嘅。經過咗個花圃之後咧，就係轉右嘅，上斜路就見到呢個牌，就指住咧沿此路上山，咁就係跟住去個方向行嘅。咁見到呢度有啲繩啦，其實因為呢段路咧單程由井欄樹公廁上到去大上托嘅頂咧，大概係1.7公里啦。咁但係要攀升180米嘅高度，咁所以咧條路個斜度都係好高下嘅。呢度就要過對面。
繼續上。早年我哋嚟嘅時候咧，係行右手邊嗰啲維修道路嘅樓梯嘅。咁咧就有一段時間冇嚟啦，我都唔知道幾時呢邊咧嘅山路咧就鋪好咗呢啲梯級。咁而家就可以行呢邊啦。爬不完的梯級啊！我哋已經爬咗大約20分鐘㗎啦。大上托到頂。休息咗一陣，我哋就沿路折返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係順行繼續向前走咧，就會落到去將軍澳寶林道嗰邊嘅。咁不過今日我就選擇翻轉頭啦，咁方便我搭翻車撤走。咁而家就繼續落山啦。咁落山咧，回頭望咧，就會見到對面嘅飛鵝山。今日就算係輕輕鬆鬆一次過走完清水灣道嘅3個山峰，就包括咗尖峰山、鷓鴣山同埋大上托。因為我今日走嘅路線呢，就係以清水灣道為中心。咁就先上去尖峰山，沿路上沿路落，跟住咧喺隔離咧就上去鷓鴣山，沿路上沿路落，跟住再翻出去清水灣道，向前走1公里多啦，唔夠2公里，就上去大上托，沿路上沿路落。咁嘅走法咧，就係算係最短嘅路線，完成3個山。咁當然，鷓鴣山同大上托咧都有唔同嘅路可以上去，或者係串連一齊一次行晒。咁以前我都行過好幾次㗎啦。其中一個走法咧就係經過小夏威夷啊，咁上完又落，落完又上咁樣。咁今次咧就用一個高效嘅方法完成。好，再睇落去。好，翻出嚟路口啦，經過翻個花圃，咁好快就出翻去馬路啦。好，聽到車聲啦，我哋翻出嚟清水灣道，咁就完成晒今日嘅行程。3個山：尖峰山、鷓鴣山同埋大上托，咁就高效完成。今日就拍到呢度為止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